欢迎收听荆州有找荆州吹。今天的心情怎么说呢？好像有点台湾的感觉。你怎么会在笑呢？因为我们现在就是一班人，就是在台湾的花莲，这里叫什么？花见幸福民宿是民宿，对，我们就是在这里录今天的这个节目。那今天呢，我们有很多的来宾，但是他们都不愿意说出自己的名字。其中有一个就是 DJ Toby， 他也不喜欢人家知道他是谁，所以我就不说出来了。那么我们今天的题目就是跟大家看看这个礼拜在台湾发生了什么趣事。不是有趣的事，不是趣事啊，是有趣的事。或者是说在台湾旅游的时候有没有遇到什么有趣的人呢？那至于语言方面，因为我们在台湾，所以我们会尽量用国语，但是说不过来的时候，你会听到一些好像是广东话的国语，那也没所谓，因为我们的朋友很多都是这样子係咁啦那麼好吧，就先由 DJ Toby 開始說吧。掌聲的鼓勵，掌聲鼓勵。DJ Toby 有沒有在那個台灣遇到什麼靚仔啊？帥哥，應該是大四吧？這是最帥的男孩子吧？原來如此。但是聽說你的眼光一向都很奇特。是嗎？我不覺得哦。就是這裡心目中我真的是一個帥哥嗎？當然是哦。謝謝哦。好了，拜拜。拜拜。那有沒有看過美女啊？在台灣？好像沒有真的嗎？你都沒照鏡子嗎？你每天早上都不刷牙或洗臉嗎？我不是迷女啊。我也不是說你啊。我是女神，好吧？哎呀，女神Toby。對啊。好，拜拜。拜拜。下一個。下一個，在台灣到底有沒有什麼趣事發生過？沒什麼有趣的。你先分享吧。我先分享。對。許徐。什麼許徐？對。你們在公路上。你們在公路上。蘇花公路上。其實呢，這是關於我們一個司機的故事。他在那個蘇花公路上忽然間內急，然後我們停在一個停車處，看見視野無人，於是我們就順應這個大自然的呼喚，就解決了。是不是？有嗎？就是這個人啊。但是這件事不是什麼有趣的事啊，就是你在香港你可以這樣做啊，對不對？對。我不敢大理對。你有沒有在香港有沒有看過人在？當然沒有啦。當然沒有，但是你有沒有聽說過，在那個什麼飛鵝山啊，什麼什麼山這樣子？飛鵝山就沒有了。工地就很多。工地就是地盤工地。對啊。那都是小便而已嘛。好，不是。都是大便嗎？那還好啊。那你看過多少個？為什麼你會着鞋子？誰？你穿什麼？為什麼穿拖鞋進來啊？拖鞋。幹什麼？現在脫掉啊。那好，回到我們的主題。我已經把鞋脫掉了。這樣節目會很悶呢。那你想怎麼樣？我都不知道啊，你們有沒有什麼方法？我先唱一下。什麼 NG 啊？不會 NG。我們這個垃圾朋友在這裡寫明信片呢。你去哪裡都會寫明信片嗎？對啊。為什麼會這樣子？喜歡寫明信片。
为什么会喜欢？你不觉得？你不觉得写明信片有一个纪念的作用？那你是你用 Facebook 还是那个网字更有诚意？哦，就是写给朋友，自己写给写给自己，朋友也有了，哦可以写给我们。那你是不是每次都会写给自己？啊，对呀、哦，那挺好的。但是我们上次去旅游写了10几张，到差不多1年还是半年的，但都没收到。啊，哪里对啊啊？哪里啊？去那个马尔地夫啊，马尔地夫啊。哎，为什么要广东话翻译呢？太破，就是啊，国语都是叫马尔地夫嘛。对啊。但是记了差不多一年多了，对啊，都也，但是我们也看过很多人说去那里寄明信片都收不到，为什么？不知道我们明明贴了1元的美金的邮票，只有1元一张。对啊，还有1元1张，你说填10几张，每张2元，20几30元美金啊。寄给谁啊？寄给很多朋友啊，他说没什么手信啊，所以就寄给朋友啊。当然没有啊。有我们吗？应该没有吧？我也没有啊。好像有我不知道，你问他吧。就是收不到，收不到，没有人收到。我都收不到。对啊，我也网上看过很多人，差不多2年后才收到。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那挺有意思哦。挺有意思的。对啊，2年。对啊，搬了家更有意思啊，就是什么都没有，给那个彩，也不知道啊，所以就真的很神奇，可能是那些岛国的邮筒真的很少有人寄明信片，他们要储满了一箱才会寄出去。对啊，但是越来越多人收不到，就越来越少人寄啊，可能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越来越慢。希望2年后我们会收得到。你们其他人会寄明信片吗？你都没有寄给我们说什么？因为你都没寄给我啊。我都没有这个习惯。我也没有我们只是那一次。你都寄给自己。那你寄给自己会写什么？什么东西？通常上面跟自己说什么？如果有一些特别的经历就会写啊。就是好像写日记，但是寄出去。可以让可以公开的关于自己但是可以公开的事情。关于那个地方。那也挺有意思的。你拿出来就会发现你原来那时候发生过什么事，而且有一个邮差会知道。对。你有没有尝试过叫那个邮差联络你？没有。你下次可以试试看哦，我觉得可以。一起去吗？你可以写，我的联络电话是什么？我们可以做朋友吗？这么有缘寄到我的明信片就偷看了，那这样就好啊。你试一下。可以试试看，我下次试试看吧。好，我要装作是女的。那怎么了？我看见有另外一个团友在打游戏机，你怎么这么毒啊？是2个。你刚才还是就是这样讲。你天天都是这样。什么？我现在在录音啊，没有打游戏啊。打游戏的朋友不要这么专心好吗？没有啦。你在打什么？屠龙啊。在屠什么龙？我在钓鱼。钓鱼。在游戏里面钓鱼吗？我们也快要钓鱼了。那好吧，不跟他们说。你先说一个冷笑话。说一个冷笑话。冷笑话。唱首歌吧。我现在想不到什么冷笑话。你唱一首歌。唱歌的问题也不可以在这里唱啊，没有人要听，又没有音乐，对不对？你自己对不对？来，现在马上给你。不行啦，那这样子节目会很难听虽然本来就没有人会听。你可以讲广东话说广东话。什么是广东话？我不知道说广东话吗？好吧，应夫人的要求，我们现在
轉去廣東話嘅 channel。轉台。轉台，好啦，咁啊，咁啊，其實咧頭先咧就係唔知噏乜鬼嘅，咁如果你真係聽到呢個位咧，咁證明佢真係好鬼無聊啊！係啊，你都可能係一個忠實 fans，或者暗戀呢個，或者你根本就係呢度入邊其中一條友嗱。咁如果你聽到呢度咧，就證明咧我哋已經平安咁翻到香港啦。咁喺度錄緊嗰啲，唔係，即係啊！咁你亦都翻到香港，亦都記得突然間啦，我 upload 完你又聽到啦。咁但係啊，如果大家今次其實咧就呢班朋友咧，其實就好少一齊出去旅行啦。咁亦都成日都話要一齊去旅行咧，講咗 N 年咧，終於講呢一集係特別獻俾陳偉斌嘅。佢仲要講個全名出嚟。係喎，係咯，反正都係冇乜人聽㗎啦。好啦，咁啊，叫陳總聽呢集啊。係啊，好啊，好。咁啊，咁啊，陳總咧，我哋咧就唔同你講話，我哋去咗啲咩地方啦，費事你反正其實你睇相你都睇到㗎啦，其實。咁但係係啦，但係咧唔 get 到啊！但係咧，我哋都即係叫做係終於成功搞咗一次旅行啦，咁亦都可以拉埋啲朋友仔一齊嚟玩啦。咁到底呢班成日都話想一齊去旅行嘅人，佢而家做緊咩咧？以我所見咧，佢哋就篤緊手機啦，篤緊手機。唔係啊，做緊同旅行有關嘅嘢㗎。篤緊遊戲機啦。我都係執緊我聽緊你講嘢㗎。其實全部都係讀翻你錄緊節目㗎。啊！我而家先出聲。咁因為轉翻做廣東話。係啊，但係轉翻到廣東話咧，我哋今日咧由於冇諗過要噏乜，唔係我哋諗完要噏乜嘢，講下啲關於台灣嘅趣事啦。但係我哋冇人諗到關於台灣有啲咩趣事。有咩趣？係啊。咁有冇啲咩好奇怪嘅經歷咧？哦。DJ Toby 有冇啲特別經歷啊？喺台灣有冇俾人非禮嗰啲啊？未撞鬼喎，諗住今晚撞。好多烏蠅啊！佢哋有啲集啊，唔知點解佢食飯好多，即係周圍食嘢都係好多烏蠅飛嚟飛去。就算我哋嗰陣去打邊爐，其實都有啲。係啊，有啲間唔中有啲。即係唔知點解呢個地區特別多。但係你哋打我哋台北喎，台北都有啊，都有，即係唔算多，即係可能都有一兩隻咁樣飛入嚟咯。喂，嗰個一兩隻都。可能比較天然環境冇乜殺蟲劑，所以啲烏蠅生存。我真係好唔習慣佢哋嘅紅綠燈咯，究竟係咯？點解咧紅綠燈？我真係唔知究竟幾時行得，幾時有車轉過嚟嗰啲位。係咯，我哋問啲的士司機，佢都唔明我哋係問乜。可能我哋普通話都問。係咯，係咯。不過我哋嘅嗰啲捷運站嗰啲廁所幾得意咯，門口有顯示邊一格有人用緊咯。係啊，邊一格？係啊，即係佢會着燈，即係入邊有幾多格咁樣，跟住可能有人有幾多邊格係使用中咁樣咯。所以其實你話邊一格有屎添？係咯。哦，咁過癮㗎！我哋好唔覺有喎。同埋我覺得佢哋嗰啲便利店有廁所幾好咯。係啦，香港應該多多學習啦。香港都有着燈喎。香港好似得牛頭角有個廁所啫喎。唔係啊，鰂魚涌都有。哦，咁犀利㗎！有啊有。咁即係成條港島線啊，咁啊都係得一兩格廁所嘅啫喎。唔係你話要搭車嗰啲。係咯，有冇啊？其實係個格都有㗎，但係好污糟咯。係咯，台灣嗰啲又唔知點解可以都幾乾淨喎。So far咧，暫時都未見過話入到去有嚿屎喺度喎。頭先都平時如果去香港嗰啲分分鐘入到去見到有啲屎喺黐喺度啊，唔知點㗎嘛，係咪啊？我哋唔好講得咁俗啦。啊，唔好意思，有啲糞便黐喺度啊。係咯，咁啊真係冇乜大陸團啊，係嘛？大陸最我哋嚟呢啲地方係咯，最污糟咪就係今日去咩啊？嗰度成太魯閣嗰度咯。哦，即係荒山野嶺嗰啲。都算乾，都算 OK 喎，算乾淨喎。有嗰隔離嗰個 OK 喎。反而七星潭嗰個都污糟。即係味道係有少少，但係嗰個就冇去咯。就未至於會覺得污糟，係咯。接受到。咁啊，真係台灣我就覺得。同埋佢哋個垃圾分類，我哋咪話佢哋嗰個即係連嗰啲街邊檔都會嗰啲垃圾桶都會分晒唔同嘅嘢，即係係咯，好環保啊！佢哋嗰啲人好有公德心啊！
阿大師喺地鐵度，唔係我啊，喂阿華華食粒，唔係我啊，潤喉糖啫嘛，即刻俾個婆婆講。個婆婆本身坐喺度，即刻衝上嚟話：婆婆位都唔坐啊！係啊，架捷運鬼咁多人，架婆婆位都唔坐，就衝過嚟就呢度不可以吃東西哦。跟住順手等你見到佢係婆婆讓位。係啊，唔係啊，我哋企喺度，我哋係企喺度，我哋離佢有一段距離㗎。係啊，佢本身係坐喺度，跟住只係攞粒喉糖出嚟諗住搣。佢就即刻衝過嚟，爆發力幾強啊！但係咧，佢講完之後就即刻褪翻去嗰個位坐低。佢就即刻坐。跟住有個小姐咁就坐落去，發現個婆婆褪翻嚟，跟住佢就俾翻婆婆坐啦咁。佢只係溫馨提示。係咯，跟住就呢啲位我哋又覺得咁都幾好啊！你哋冇發生呢個地鐵嘅好多事事。冇，我哋呢啲不嬲都好忍讓嘅，我哋係和平主義㗎嘛。真係估唔到，即係只係食粒喉糖咧，都咁樣。係啊，所以佢哋遵守得幾犀利。係好事嚟。係啊，所以就好乾淨。如果你香港見到人食盒飯，你會唔會話佢？唔會啊！我又喺地鐵食飯，係啊，我都有見過啊，即係但係發生咗嗰單咩後之後就冇人食，就冇咁咩。之前有時真係見，可能佢哋真係收工，其實真係好痛。其實大家真係辛苦嘅。以前都有㗎啦，見怪不怪。係啊，我依家朝頭早咧早餐，我有陣時食麵包咧，我喺入閘之前塞晒個口先。因為入閘就唔得㗎啦嘛。水或者嘢飲樽裝水，其實我喺入面有時我都飲個肚飲。我係會水我都會飲咯。可能佢哋曾幾何時都係咁嘅，但係當然捉得比較嚴，所以又或者台灣發生過好多事件。佢想 test 下會唔會發生好多事件咯。所以就佢呢有公民質素啊。不過呢幾日都好似冇乜遇到，感覺上唔係好多嗰啲大陸人。喂，打機嗰兩個，睇雜誌嗰個。喂，其實咧都好少喺街見到人打機喎，係嘛？係啊，係你哋三個啦。係啊，台灣真係真係唔覺有人咁樣。但香港即係地鐵就係咯，好多人即係台灣，就算地鐵都好似少見人。我哋係成個車廂最嘈嗰啲。香港人係慣咗係最嘈咯。佢都會講嘢，都唔夠啲大陸人講電話咁嘈咁樣。係咯，但係佢哋就係咯。翻去檢討下先。係咯，翻去檢討下咯。我哋以後見到啲不平事，我哋就要發聲啦。會唔會啊？唔會啊！今日我哋竟然俾個司機伸個頭出窗鬧。係啊！佢冇伸個頭，佢開個窗。佢把聲係大到我閂晒窗聽，閂實晒窗啦！嗰個。因為佢話識唔識揸車嘅定係唔係佢唔識揸車啊？唔係就係你哋咪 U-turn 去買去 7-Eleven 買嘢嘅係咪？跟住我哋就唔知點樣 cut 出嚟。夾硬 cut 出嚟，因為突然間。但係問完個司機原來係唔可以 cut 出嚟嘅。咁咧前面有啲路行嘛，咁佢經過就話講咗一句動不動開車咁樣啦。幾時嘅買車？唔係就係今日你哋一出發，我話要去洗手間。突然之間 U-turn 咁樣，咁其實嗰個位本身唔可以 U-turn 嘅喎。因為阿秋，但係咧我哋其實阿星星話其實係都係唔可以嘅，真係。佢話其實係偷雞，我哋唔知，我哋係跟佢。原來係你。你都有去廁所啊？有跟你去嘅。跟住我哋冇理佢。係啊，不過有規矩得嚟有，但係啲道路使用方面，我哋真係覺得唔係幾。我開始識㗎啦，開始識嘅。即係要適應，唔係話好似香港呢樣就比較有規矩好多啦。係啊，鮮明好多。係啊，呢個 cut 唔 cut 到線嗰啲咧，就經常俾人陰到啊。但我中意佢哋個紅綠燈係有時間即即係過馬路嗰啲。點啊？你遇到咁啊？唔係喎，但係其實香港啲你聽到嘅喎。嘟咁樣會快啲咁啊！即係點啊？斬嗰陣時啊？你知道佢係就快完咁喎。斬嗰陣時咪下下都一樣聲嘅咩？臨尾就。即係綠燈喎，嘟啦嗰啲喎。聽臨尾完嘅話係快啲㗎。係佢會斬嗰幾下就會快啲。你唔知斬幾多下？係啊係，有啲係真係好快就斬完，但係有啲斬好耐，即係有啲係。佢幾時先係去到最後嗰幾下？跟住一行一步，佢就已經開始斬啦。哦，咁犀利㗎！哦，唔知喎。犀利喎，犀利喎！我總之我覺得香港嘅馬路係幾好。咁係 OK 嘅，確實係 OK 嘅。因為我唔明點解啲車可以轉過嚟咯。係啊，都係話，我都係咁諗。綠公仔都可以轉車。中意呢樣嘢。
都係翻香港。咁香港揸車係容易過喺台灣揸好多。日本咧？日本簡直係冇車牌都識揸啦。真係啲人禮讓到幾有規矩咯。咁會唔會禮讓到兩架車停喺度啊？你先咁樣㗎？唔會同你死過咯，一定。同埋佢哋嗰啲車咧，如果夜晚譬如停喺斑馬線前面嗰個頭車，佢會將個車頭燈較暗佢，好似唔想纏住啲人。下次揸車去日本。揸車去日本定去日本？不如下次等阿大師考到車牌，然之後我哋坐佢車啊！哎呀，好啊！佢帶佢咗。我希望我考到啦。我真係今次係咯，個趣事就我發現原來佢係左右不分嘅咯。梗係左右不分啊！真係唔知咯。梗係識分啦。係真係幾次都係明明人哋要做阿尊做。嗰啲特登搞下 gag 嘅啫。唉。希望你車牌好啦多過班開嘅次數。唔會啩，一剔就 pass 㗎啦，應該。應該 OK 嘅，應該 OK。係咯。華華都係考咗一次啫喎。係咯。唔係考咗2次，第2次先。係咯，咁啊。一定得嘅，一定得。不過講起車咧，有陣時咧，台灣的士司機又真係好鬼熱情。係咩？但係有時好酷咯，我哋今日去係咪今日？唔係短途嗰啲就會酷啲嘅。尋晚車我哋夜市嗰個。嗰個唔好咩？冇講過嘢，咁我有啲驚，即係我直情坐喺隔離咯。就係花蓮嗰啲比較係專心揸車㗎嘛。但係佢個樣直情係好似好即係嬲啊，或者唔開心，即係嗰種感覺，我真係坐佢隔離係有啲驚咯。唔知咩？我哋嗰日坐翻嚟嗰個都係咁嘅喎，講嘢又陰聲細氣咁。不過都呢啲反而呢啲咁酷嘅，可能係一啲個別案例喎。通常都比較熱情。但我哋遇過啲係同你講定咗價錢，但係佢哋目的地就想收咗你1嚿水，收咗你2嚿水咁樣嘅。邊度？於嗰陣時喺台北去9份，跟住同佢講咗價，即係我哋喺度等巴士，跟住佢嚟到，跟住就喺度撩我哋搭的士，跟住話佢話的士上面已經有2個人㗎啦咁樣，跟住咧咁我哋講價啦，可能500蚊，我哋講咗400蚊咁啦，咁跟住佢話400蚊 OK 啦，跟住一路行，跟住佢話的士上面嗰2個日本人嚟㗎，你唔好同佢傾偈啊，咁佢傾唔到偈嘅，跟住入到去坐低，跟住開車架車行。唔係啊，講廣東話㗎啦。唔係啊，可能佢收得佢哋仲平，可能收貴啲。啊，係啦，總之其中一啲係貴啲，應該係收貴啲。比咗次係貴過。係啦。係啊。咁跟住咁既然咁無謂踢爆佢啦，咁跟住就去到嗰度。但係你哋喺車度即係傾偈就已經知道佢聽到佢哋2個傾偈係講廣東話咯。咁你哋2個又唔講嘢啊？真係。兩個冇啊，一個坐前面，一個坐後邊，咁瞓咗覺，咁就冇同佢特別講嘢。跟住去到目的地，咁我攞咗500蚊俾佢，跟住佢話唔使找啦係嘛？哇嚇！你收我400蚊喎，找錢。跟住佢就話：你點解咁小氣㗎？唉，咁喺嗰一刻我就我係咁小氣嘅。咁有冇找？咁跟住佢就冇人咁樣，跟住都要找翻嚟。咁佢收另外嗰2個人幾多錢？佢應該係收5，即係類似應該係即係呢個價錢我唔記得 exactly 啦，但係佢係收貴啲嘅。但係我上次喺台北又係咧，佢撩我哋係減價喎，跟住咧我哋未俾錢，佢已經找定咗錢俾我先啦。嗱即係我哋平咗100蚊嘅好似，跟住之後佢找咗100蚊先，佢話嗱我找100蚊，你陣間直接俾翻幾多錢我得㗎啦咁樣。係咯，咁樣就未開車有錢收。係跟住我諗，跟住佢仲話：你企喺度等一等啦，我揾多2個客先。跟住我諗，咁我哋拎住100蚊走咗。佢都好信任啲客人咯。係啊。同埋佢咁樣就變咗係唔會好似我哋嗰個情況啦。係啦。即係你可以照樣俾5嚿水。照樣俾5嚿水，係啦。咁就大家都好做啲。係，即係佢哋會自己咁樣唔同嘅客咁樣揼。係啊，佢會自己接啲客，即係自己可能揾2班人。咁即係唔同佢講價就笨。其實都可以咁講㗎，因為佢點都想賺多少少啊。係啊。其實我哋上次有冇講佢自動減嘅？哦。係因為我哋去機場，跟住之後我哋就覺得貴，然之後講佢就減咯。哦。即係我哋冇講啦，直情。即係好似行過買嘢咁啊！太貴啦，我哋走。平啲，跟住就減價。你做咩啊？你講咩啊？頭先我哋見阿瀟灑唔知做咗個咩表情，佢而家就扮飲嘢唔出聲。嗰邊3個人冇講嘢。係咯，點解你哋3個都唔講嘢嘅？黐完咗嘢，好想答。咁樣講嘢。
係啊，阿江輝有講嘢啊，係啊，阿余旭咧講咩啊？我問下余旭咯。但係呢個情況下，咦？佢好開心啦，去搞翻。講唔講得㗎？50萬喎！唔係啊，你今日都執到嚿翻嚟。哦，唔係啊，都唔知邊度嘅石頭。係咯。你唔係執咗嗰嚿有把遮嗰個？我哋見到地下有嚿好似雨傘咁嘅遮，就覺得呢個唔通係一個啟示嚟嘅，咁所以我哋就執咗佢翻嚟，跟住中途唔覺意跌咗落廁所個地下，跟住我執翻之後洗佢又擺翻喺度，不過都幾其實真係好似又冇乜太特別嘅事，可能因為始終文化上又唔係差好遠啊。嘢食咧？嘢食南亞夜市咯。咩南亞夜市啊？咪第一日我哋嗰個係咪想嗰個叫南亞夜市咩？係咯，大家成日去咧就去士林夜市，跟住又話去咩師大夜市啊，乜，但係咧我哋今次咧就因為我哋有位朋友佢有識咗個台灣嘅朋友，咁佢帶我哋去食嘢，咁就去咗一個喺府中站嘅叫做南亞夜市嘅觀光夜市，係啦，都係一個夜市嚟，不過可能未有咁出名。咁但係俾臭豆腐咧同埋咩啊？蚵仔煎臭豆腐，仲有豬血湯同埋腸。豬血湯係啊，都勁好食。嗰個臭豆腐簡直係地上最試過咁好食。係啊，個臭豆腐真係超好食。又唔臭。係咯，我哋第二日本身諗住再食嘅，但係結果咧就因為飽得滯，所以就冇食到。但係真係好食。同埋我哋見親啲人都係買大份嘅，我哋就買咗細份，真係超厚。係啦，跟住就覺得好蝕啦。係啊，好耐啊，等9個字啊，攞飛都好耐。係啊，唔係，不過我哋攞飛坐喺度，即係去食其他。因為我睇到好噏得嘅角落頭仔。就咁叫好味道臭豆腐。但係咧，你要頭先所講咧，就係咧，你即係覺得呢度好似街邊檔咁，可能啲嘢好瀨啡亂嚟啦。但係咧，佢哋抌垃圾嗰啲咧，佢都係會分翻開膠兜啊、竹籤啊、膠袋啊，全部都分翻晒落去嘅喎。咁就會覺得呢啲位我哋就覺得真係個個都好有公民嘅意識咯。因為就仲有一間打邊爐啊嘛，嗰間叫咩啊？齊係啊一間叫齊味嘅打邊爐。咁嗰間嘢咧，床板係啊，係喎，佢個 friend 話隱藏版唔可以講出嚟，不過唔緊要啊，呢個節目少人聽。我哋自己聽，我諗所以咧都係10個點。唔係我未必會點，可能唔緊要啊，唔緊要。咁跟住咧就呢個齊味咧，其實就係一個麻辣火鍋嗰啲嚟嘅。咁但係咧食完之後咧，你又唔會覺得個人好辣啦，亦都喉嚨唔會好熱或者好興嘅。咁亦都唔會覺得口乾喎。咁所以咧，佢就應該係落好少嘅味精，可能分分鐘係冇味精嘅，係啊。所以你唔會覺得口乾。咁亦都佢啲鴨血啊嗰啲嘢都，我覺得都好食啊。食物樣樣都好味。係樣樣都好食。咁如果你有興趣又咁啱去翻嗰邊咧，就可以揾下呢間嘢啦。咁亦都係唔係好貴咯，唔係咁係咯，食到好飽都係100蚊左右。港幣。係啊，佢同埋佢哋話咧，鼎王咧之前有啲流料咧就或者有啲料係假嘅，係啦，係啊，咁就已經啲人咧，台灣人咧就開始唔食鼎王啦。咁所以就算有優惠券咧，都冇攞嚟用啊，知唔知？但係講起優惠券咧，我哋位朋友話有鼎王優惠券，但係冇攞俾我哋攞去食。佢就咁 send 咗張相嚟，跟住我哋今日我哋嗰日係咪上飛機啊？定係問唔知嚟到台灣跟住話唔係我唔知問邊個話係咪有 coupon 咁樣，跟住佢哋就話應該俾咗大欣啊，我諗佢。跟住我哋問咗大欣，佢話係咪俾咗 coupon 個？冇啊！我話唔係 send 嚟，我有 coupon 個。跟住就冇，係咪要我哋自己印出嚟嘅？跟住就冇咗下文啦。你有冇帶嚟啊？冇啊，係啦。你做咩要帶兩部機啊？衣食住行。每日花蓮都仲未講夜市。花蓮係。花蓮夜市。但係花蓮，因為我哋齊人太多，係我已經再整理唔到嗰啲嘢食，係唔係即係冇再影 mark 低咁，其實都已經唔知自己食咗啲乜嘢。係啦，都係啲串燒啊。串燒排咗勁耐啦，即係咁。係啦，有間串燒好出名嘅，又排好耐。咩燒烤串？但係我又唔覺得係啦，我哋期待時間啦。好正喎！羅東夜市好多嘢食㗎。
係咯。但係咧，我哋大家如果夜市成班人買咗一大扎嘢食，唔知喺邊度食好咧，你可以嘗試揾啲鋪頭肯俾入去坐低再點少嘢食嘅。咁你入到去運吉咧，佢都落嚟唔何㗎。雖然我哋就唔會咁樣做，咁但係咧，即係萬一你真係一班人揾唔到地方坐，又唔知點食好咧，咁你真係可以揾一間有位坐嘅鋪頭啦，咁就可以入邊就可以開餐啦。咁食完之後，即係可以嗌多少少嗰間鋪頭嘅嘢食，咁啲老闆都唔會黑你面嘅，理論上。所以個老闆啊，係咪黑咗我哋面啊？但係其實係黑咗我哋面都係啊，黑完就算㗎啦，我哋都係係啊，即係我哋都話嫌我哋都冇人喺個係咪？咁又都少咗。係啦，我哋又冇頂住，有啲人排隊，咁所以都叫做係為佢增加咗人氣嘅。係啊，係啊，都係好事嚟嘅。咁嘢食啊、交通啊，都 OK 啦。台北啲嘢食好味啲。係啊。我硬係覺得花蓮個感覺好似泰國。我覺得唔知。係咯。係咩？我同埋嗰啲嗰個即係包車嗰啲，佢哋其實係咪會同嗰啲餐廳咧？可能有，但我又覺得唔會，我覺得唔會。我都覺得今日食嗰度係會。我都覺得今晚食。但係問題係佢唔係不停咁推薦我哋食嗰間嘅喎。係啊，因為咧，其實我覺得佢哋好醒嘅，即係佢哋又唔係咁核突嘅。即係點解我會咁樣諗係因為即係頭先一嚟係咪有講我哋食係咪你講過食嘢嗰陣時你有講過可能會係佢哋嗰間嘢擺明就係做團㗎啦。係啊，跟住我頭先我同佢講話，我哋想去買曾記咁嘛。我去亞美啊嘛，係咁叫你去亞美。話亞美啊，咪即係我喺度講，跟住後尾我佢話我因為我有朋友。係啊，我都知你係特登咁。我同佢講話因為朋友同我講咗要去即係幫佢買曾記咁樣，跟住話咁唔緊要啦，咁其實兩間都可以咁樣買，因為佢係好 hard sell 亞美。哦，咁可能佢真係覺得亞美好食好多。係啦，都可能。唔知。我覺得佢個人幾真誠喎。我哋唔可以咁純情嘅。但我又覺得我哋唔可以咁邪惡。即係佢價錢差唔多。今日國家佢都唔係特登推薦我哋去食㗎。我哋走嗰陣時佢都話七星潭嗰度間嘢食，你唔會試下嘅。咁即係會有幾間。嗰間都係貴啊。應該可能每一個景點。嗰間海鮮嘅可能仲貴。即係我唔覺得係邪我哋乜嘅，我覺得咁佢做開導遊呢啲咁實會有呢啲嘅，即係咯，係正常。係啊，下次唔信人咯。啊，唔係唔信佢，即係話佢就係話佢可能係有咁嘅聯繫啫，又唔係主係我上次去租車咧，個司機係咧，我哋食完邊間佢就會問佢攞卡片，然之後佢就收埋，然之後就推薦俾啲客，然之後帶佢哋去咯。即係可能佢唔係收用，純粹係友情咁樣帶佢，即係都唔頂係啦。即係可能佢唔會收佢哋任何嘢，但係可能介紹啲人俾佢啲朋友咁樣都唔頂。係啊，我唔知喎。台灣好有人情味嘅，唔會咁咩嘅。你估泰國咩？上架篤篤都可以車你食海鮮嗰啲。我中個招啊！你中個招啊！一個地鐵站咋，我點中招坐下喎？是但啦，咁啊同你坐下啦。有勁多啊！跟住一上完車，咦？點解唔係跟住條地鐵軌行嘅，轉咗入後巷嘅？跟住咧，跟住車我去師傅market咯。然之後你走。然之後我哋姿勢識唔對啊嘛，咁我照俾車錢，佢一落車即刻掉頭走，跟住幾個人追出嚟咧，唔知講乜嘢泰文咁咧，跟住我哋兩個即刻行出去，好驚咁截的士走。嗰度係黑掹掹，好似唔知咩地方咁樣㗎，所以係啊。所以去泰國一定係搭的士。的士。唔係喎，的士抵喎，的士平喎。但係有時都可能會陰。但係的士塞車啊！但係的士我都中過招喎。係啊。我哋一行10幾人喎，咁啊包2個的士喎，咁啊行下市咧，忽然間落大雨啦，咁我哋就平時咧，我哋就慣性唔會坐停喺路邊等遊客嗰啲的士嘅，咁但係因為嗰時實在太過論盡啦，又有老人家喎，咁啊上啦，一上完車，第一架的士個司機咧好好人喎，主動問我哋，我幫你截多架車啊咁樣，而家好難截車啊咁樣，咁跟住佢就幫你截多架車啦，咁其實本身我哋咧就諗住去一間餐廳度食燒乳豬嘅 book 咗噶啦，咁樣已經俾咗個地址佢睇噶啦，跟住佢仲問我哋係咪第一次去，咁我哋就好老實咁話係啦，咁跟住咧，咁佢就若無其事咁開車喎，咁跟住去到一
間酒樓，咁我哋以為都係啊，照入咗去啦。跟住我哋就同個侍應講，我哋 book 咗隻乳豬嘅。跟住佢話我哋呢度冇乳豬嘅喎，你睇下你哋想食咩海鮮啊咁樣。又係海鮮。係啊，跟住我哋知道咩事啦。咁啊，跟住就求其嗌幾味餸咁啦，食完就走咯。哦，但係貴唔貴啊？咁你個乳豬最後冇去翻？唔知唔係我俾錢，但係嗰下真係好大魚啊！所以咁你最後有冇去翻原先嗰間啊？冇啦，係超多呢啲。係咯，要小心啲喎。係咯，我哋嗰次係去揾好多。我哋嗰次係去揾嗰個唐人街有間又係食海鮮嘅，跟住我哋行仲未到唐人街，所以咧前面都仲係比較冇咁多鋪頭開，因為晏晝5、6點已經閂門啊嘛。跟住突然間有個着住恤衫咁樣行過嚟，話啱啱收工即係佢個樣係好似啱啱收工咁樣啦。跟住問我哋去邊，我哋話想去食海鮮啊，咁跟住佢就話。今日佛誕喎，嗰啲中國人全部都收鋪唔咩嘅喎，跟住我哋拗頭佛誕，明明前幾日我哋香港好似放咗假佛誕嘅，有佛誕嘅，跟住後尾就冇信佢，我哋話自己再行多2個街口啦，咁跟住向前行就見到好熱鬧。係，所以係要做 research 嘅佢。係啦，因為打晒上網㗎啦已經。咁係啊，好易中毒啊！泰國。我覺得 OK 喎。係啊，即係除咗呢啲，即係就算佢係呃你，都係呃你去買下嘢食嘅啫，佢未至於會真係劏咗你啊！你就預咗佢呃硬你㗎啦，就算唔帶你去第二個地方都收貴你好多嘅。你本住一個想試下當地文化嘅心態 OK 嘅。係咯，同埋唔係喎，同埋咧，就算你唔食嘢咧，你就算話去咩大皇宮去佛寺嗰啲咧，佢都會車你一個唔知咩寺嘅喎。你海南島都係咁樣。海南島嗰啲就同個旅遊車夾埋，但係你去到目的地，但係可能會俾貴啲入場費，係咯。但係泰國嗰啲就你去唔到目的地，兼且你要俾貴啲入場費。佢同你講，大皇宮冇開喎。係啊，成日都話冇開，跟住佢唔知邊度拜神咁樣。最慘溝通唔到啊嘛。係咯，跟住就雞同鴨講。唔識聽叫白金。可能佢識聽廣東話，好似撳 lift 過咁。又講又要講，每一次唔使講，佢哋唔知啊。記得啦，嗰個有嘅，下次得閒先聽翻我哋嘅泰國之類嘅今朝有酒今朝醉，過去咗嘅嘢就由佢過去啦。係嘅第2集裏邊有嘅咧。係啊，好多伏嘢嘅，台灣就比較少啲呢啲伏嘢。再唔係我哋嘅惠州之旅都有嘅。係啊，都講幾次。大嘅係一個主角。你哋究竟剛播咗幾多次啊？我個擺咗 YouTube，有人撳咪會播咯。係啊，即係有人咁屎忽行入嚟聽到我哋而家講嘢㗎，可能。使唔使呢個台灣之旅再講一次？咁你有冇開全名㗎？我冇。首先有冇？其中一位團友。首先你有冇唔覺意講我出嚟啊？冇。係咯，應該冇啊。不過應該可以講嘅。唔緊要嘅，羅生。1年前嘅嘢算啦。係啊，咁係咯，中伏嘅嘢就梗有地方有嘅，即係唔好話台灣、香港都仲有伏嘢嘅。嗰啲香港冇啲伏嘢。係咯，我都諗香港有。係咯。有，但係啲旅客去啲鋪頭閂埋門買嘢嗰啲咯。哦，嗰啲。係咯，都嗰啲仲黑暗咯，其實。台灣都有。全部都大陸客。即係啲旅行團嗰啲係嘛？即係其實大陸客去入世界各地都會去閂埋門買嘢。啲鋪頭買。你試過啊？直頭。咩珍珠粉啊？我好多。你係咪啊？台灣啊？台灣。係啊，跟團咯。跟住咧？喂，其實我覺得跟團一定有呢啲。一定有嘅。跟住唔買，跟住佢喺門口拉翻嚟入去咁樣。咁結果你最後咧？係啊，冇黑，跟住我哋夾硬係出翻去咯。哦，咁你即係最後都冇買到。冇喎，就對住香港人又少啲嘅。係咯，香港又少，香港嗰啲。香港應該都有。對住香港人少啲咯，我覺得。係啊，即係帶你買嘢就緊㗎啦，旅行團。但係唔會強迫咯，係咪？可能香港人比較受文明啲啊嘛，係啊。即係呢啲夾硬嚟嘅減粗嚟人嘅。即係劏豬嘅。但係其實我覺得每個團都仲有一啲人係嘅。跟團一定有嘅。係咯，可能分分鐘自己即係好似我哋咁樣租架車仔，或者包架車仔咁，有個司機咁，嗰啲可能仲穩陣啲。我哋上次去荔枝團都有買啦。哦，咩真誠話荔枝團啊？唔係啊，我哋上次去荔枝團買嗰啲
煲湯嘅嘢啊，原來係咪啊？荔枝邊個荔枝團啊？香港啊？上次去番禺荔枝咩咯？係咪番禺啊？係咪煲荔枝？我都唔記得咗啦。係咪番禺啊？你有冇去啊？我唔記得同邊個去啦已經。哦，係同 Amy 嗰啲啊，係啊！哦，哇！咁即係都周圍都有。我哋咧每個景點都有買嘢，仲要原先我哋全部。即係諗住幾百零200蚊啊！我哋每個景點都有買嘢喎，跟住我今佢哋又仲買啲貴啲嘅嘢。哇！係真係抵嘛？係真係好想買嘅，見到。唔知啊，其實開頭我哋全部冇買嘅，跟住咧入翻架車，跟住佢哋又再一袋二袋拎上車度 sell 喎，然之後我哋就買啦。呢啲係咪某程度上一啲催眠唔知乜鬼嗰啲？係咯，可能唔買又費事煩。又唔係喎，佢冇嘅，其實佢準備走㗎啦，我哋入去即係當手信㗎嘛。係咪啊？買手信都幾麻煩喎，其實。係啊，我到而家唔知揀咩好啊嘛。好似淨係搞掂咗一單啫。係咯，你都未搞掂啊嗰單。鴨舌嗰啲。係咯。不過台灣啲手信好似樣都幾好食咁樣嘅。但係唔知點解我哋買親都鳳梨酥，但係佢個台灣朋友話：如果要去食鳳梨酥，不如俾埋條命。係喎，有台灣朋友係唔中意食鳳梨酥嘅喎。我哋佢哋唔食咁嘅喎，講咩？我問佢即係台灣人會食邊隻咁啊？佢話佢唔食咯咁樣，跟住思想。係啊，即係有個團友咁樣就話問佢咩？如果有人攞把刀行住你，你會逼你食一隻牌子嘅鳳梨酥，你會食邊隻啊？咁，跟住佢話你殺咗我算，竟然係咁。我搣幾年，我真係搣幾年吧咁。跟住就跟住結果咧就連咁都問唔出啦，即係就算問下當地人中意食咩牌子都冇。即係太陽餅佢哋就話反而間間都差唔多，就冇乜特別。但係咩？唔係喎，太陽台中啲喎，係啊邊？佢話台中有太陽餅啊，係啊，咁但係都冇乜特別嘅推介啊，好似話。但係咧，自從呢個地區遊事件咧，我有啲朋友去完台灣買嘢翻去公司咧，係俾人話地區遊過呢啲嘢幾 hurt 啊！即刻發誓以後都唔買。食屎啦你班人！所以我哋今次可能都係唔好買啲咩鳳梨酥啊、太陽餅啊嗰啲啊，分分鐘啲同事覺得你毒鬼佢哋啊。咁買咩啊？買麻薯咯，係咯，花蓮啊嘛。係地溝油麻薯。係咯，麻薯應該冇乜地溝油嘅。但係唔係都有用油整咩？係咩？唔好理啊！嗰啲油可能係靚油咧。不過都叫做冷門啲啊。就可能係靚油。咁我哋凡事要向善咁諗噶嘛，唔可以樣樣都諗得咁邪惡嘅。但係做人都要抱有懷疑嘅態度。係，咁我所以話係可能係靚油咯，我冇話一定係靚油啊。不過是但啦，又唔係自己食嘅，俾同事食啫嘛。你咁講我唔啱啊！俾同事食都要好。知你就係有福啊！我哋都呢啲嘢翻去食。我哋俾屋企人食啦都話。係咯，今日更加要揀個多。我媽叮囑我乜都唔好買翻去。係啊，咁你可能唔好買啦。我媽一出門已經講地溝油，你唔好食咁多嗰啲唔知咩奇怪嘢，乜都唔好買翻嚟，知唔知啊？就係玩好啦嘛，飯都唔好食咁多，食粥好啦。所以我哋都有啲疑惑啦。咁呢啲我哋遲啲自己傾啦。唉，好啦，仲有冇咩補充下？呢個時間關係，大家都好似有啲眼瞓咁。住咯，你講咗食啦，食住啊！住嘅地方就其實台中、台南先有民宿嘅，台北嗰啲民宿咧就原來係非法嘅。哦，係啊，有民宿㗎台北。好細間嘅，即係真係啲唔知咩樓入面咁嗰啲咧，嗰啲其實咧就係非法，唔係合法嘅。其實租酒店都好平啊，使乜住嗰啲？係啊，仲平咯，因為嗰啲。仲平咯，啲百幾蚊台幣一晚㗎。係啊。哇！係啊，但係 OK 嘅喎，真係即係人哋間屋咁樣。咦？但係好得意嘅喎，佢哋嗰啲酒店咧有分兩個價錢嘅喎，有一個價錢叫休息嘅喎。休息即係2個鐘咯，2個鐘。哦。即係休息2個鐘。即係9把刀嗰啲咯。哦。係咯。係啦，咁係啦，跟住過夜嗰啲就你即係當一日咁。連我哋住嗰間都有休息。間間都應該有嘅。即係其實就好似香港啲時鐘酒店咁，不過台灣嗰啲就樣樣都覺得好靚。你唔知點解香港嗰啲你硬覺得好殘嘅喎，你連行埋樓下都唔敢過去喎。我嘅意思係，即係
咦？又真係唔去過唔知喎。唔係啊，好多間咁。唔係㗎，我嘅意思純粹係話，即係你見啲門面啊，咁你有陣時見到啲樓下，你見親啲時鐘酒店咧，嗰個都係好似唐樓咁樣個入口。即係啲樓梯位咁樣行上去。賓館嚟㗎嘛，唔係時鐘酒店嘛。唔知喎，都係經過啲樓下嗰啲。唔係咁就係砵蘭街嗰啲喎。唔係你嗰次係去邊區先？冇啊，次次都係經過啲旺角啊嗰啲。我哋講九龍理想啊，理想拆咗定係理想咩？好似係啊，呢個咩嚟㗎？嗰啲先至係時鐘酒店。點解夫人你咁清楚嘅？呢啲係常識，搭車經過嘛。喂，但係最出名嗰間理想酒店好似已經冇咗。係啊，好似要拆咗。係啊。你話門面嗰啲就即係你入過去嗰啲應該係賓，你嗰啲係賓館嚟嘅。唔係我入過去，你開嗰啲係賓館。係嗰啲咁鐘仔嚟㗎，你嗰啲。唔係嗰啲賓館嗰啲都係俾人瞓㗎嘛，係咪啊？係可以。係啊，但係感覺上就會好瀨啡咯，好似咁，即係就咁睇個門面。嗯。係咯，但係台灣嗰啲你好似見親嗰啲，好似都係感覺上都好似幾光鮮亮麗咁樣喎，即係就算係有時嚇冇錢點開啊？非法。台北喺屋企，我台北嗰啲係民宿先非法啫。台北係冇民宿呢樣嘢嘅。你將呢樣嘢帶翻去香港咯。香港應該都唔可以有民宿嘅喎。所以我叫非法。黐線！創新一樣嘢嘛。非法嗰啲台香港有人搞啊，都出租啲學校，就算學校啲宿舍都有人出租啦。喂，嗰個叫樂。喂，國輝，我想睇我去廁所。落臉啊！落臉。邊個？唔係睇唔到，我睇唔到佢入去啊，轉咗入去啊，咁都好啲。好啊。開鏡都反射到啦。我哋唔係啊！我哋個廁所都係咁嘅。琴日未拉鏈，我想除褲但係見到。係啊，我啲旅館。好似今日你屙。係咯，台灣喎啲旅館成日都好透明嘅喎啲嘢。其實唔係淨係台灣。係啊，泰國嗰啲點解要咁啊？點解要咁啊？都唔知點解，我都想有人解釋。佢想人與人之間關係 close 啲咯，或者係人與人之間隔膜少啲。係咯，其實係好㗎。係啊，呢個出發點係好好。我有一間係真係咧，係出面嗰個人負責決定拉唔拉。聽唔到。係將拉幾耐？係啊，其實係出面嗰個即係佢係，總之你一揭開就會見到佢做。啊！係啊，咁癲啊！泰國啊！新酒店。泰國啊！係出嗰個鏈咁嗰間嘢叫咩名啊？真係要去住下。帶朋友去住下。扮晒有個窗喎，開嚟睇下出邊有咩環境先驚。哎呀，原來係廁所嚟㗎。唔驚㗎，有簾㗎嘛。個簾係你出邊開嗰個啊。搞笑。咁你信得過我㗎嘛？唔係，即係你喺佢去廁所嘅時候，你先扮開窗簾啊！呢個窗喺度嘅，點解？跟住打開入邊有個人喺度屙緊咁啊！咁癲都有嘅，真係好邪惡啊！不過呢啲就睇下你租嘅時候遇唔遇到嘅啫，或者不過其實而家都網上嗰啲租酒店都睇晒啲樣㗎啦，基本上。好啊，今日就冇講咁多啦。今趟旅程咧，我相信大家都冇乜其他嘢可以發表嘅。我哋講旅程咧，又令到大家覺得好悶。所以咧，我哋就講下其他嘢，但係講其他嘢咧，可能都覺得好悶。旅程都要聽下我哋去咗邊。係，而家講咗咁耐，都冇講過我哋去邊。係啊，完全係有班人喺度吹水咁樣碌。咁如果你連呢度都聽得落咧，咁啊真係恭喜你啊！你應該係一個。咁我哋就話俾你聽，我哋喺度邊度。你有機會可以聯絡下我，咁我可能會寫個郵寄咁，都係俾你睇下咁樣。有個棒球咯。係咯，同埋我哋喺台北就打個棒球。咁要訪問嘅，呢個真係。我哋要訪問棒球嘅小姐，係啊。佢好興奮㗎，預咗佢嘅心願。棒球好唔好玩啊？好玩，點好玩法咧？你覺得？因為香港冇得玩，我哋30蚊台只有20個波。哇！即係打廿球，係啊。香港好似係計段鐘計嘅，佢好似100幾蚊一個人咁打一個鐘。哇！好似係咁。但係打一個鐘唔係都可以，可能會唔會有幾百個？可能打會㗎。你打一個字已經想死咗啦。打20球都覺得攰。係咯。係啊，除非佢哋。所以其實咁樣計法你幾時去甲子園？我等臨時海。我做咩開人全名？
所以都幾好玩啦。但係棒球咧，我哋玩嗰啲開頭拋物線嗰啲咧，原來係30-40分時速嘅公里咁樣嘅啫。咁就我哋覺得幾易打嘅，都幾易中。但係當我哋去試嗰啲80公里嗰啲咧，就已經好似真係嗰啲你睇嗰啲棒球嘅比賽啊，或者係啲咩卡通嗰啲，真係高速嘅直球嚟嘅。你都未講話你遇到日本人。係喎，呢單嘢都幾過癮喎，因為咧我哋打棒球啦，咁跟住我就諗住打完啲分好多嘅好慢嘅頭球，100、120、140咁嘅啲個速度嗰啲波嘅速度咁嘅公里嘅，咁我就諗住去挑戰下快少少嘅，因為嗰啲曲線嗰啲球咧就好鬼簡單啦。咁跟住去到咁見到有啲之前有啲年青人咧就喺度打到砰砰聲嘅，咁我覺得哇，既然佢都打到啦，我冇理由打唔到幾球㗎。於是我就求其揀咗過嚟問，咁我哋啲衣着咧就係一件白色嘅恤衫啦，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啲校服咁樣，但係出邊就加件長嘅黑褸嘅。咁你想象下睇啲日本高校嗰啲片咧，揸住把木劍，戴住個口罩，跟住就係嗰套衫啦。同埋佢哋個樣都比較不良。係啦。即係一着埋件衫咧，有少少光頭咁樣咧，你一睇就知，哇！呢條友肯定係好抽得嘅。咁結果我就求其揾個人問啊，米八左右。有啲有，係啊，有啲有啊，一啲啦。跟住我問咗一個之後咧，成班人佢講日文喎，喂乜乜散，跟住唔知佢過嚟啦，因為佢唔識答我啊嘛。跟住成班圍過嚟，7-8個人啦，起碼有啲翹埋手咁樣圍過嚟。跟住就講普通話嘅。唔係，係得一個講普通話啫，其他嗰啲都係用一個疑惑同埋唔知咩眼神望住我哋兩個，即係我哋好似俾人圍咗喺角落頭咁。係啊，跟住我就同佢講，其實我只係想問下咧，如果打80公里會唔會好快嘅咋？咁。跟住當你問嘅嗰陣時，跟住有個日本男嘅望住我，跟住咧佢咧因為見我應該比較瘦弱，跟住咧佢望住我。跟住佢好似有啲即係覺得應該我打唔到，跟住咧佢就指下自己啲手瓜，即係類似話，你應該要有咁強勁嘅臂彎先至可以打係啊，咁結果咧我就問佢，喂，我頭先嗰邊嗰啲拋物線嘅都打到18-9球，即係打到8-9成咁樣。我如果挑戰呢個高速少少，我應該玩100定玩80啊咁。跟住嗰個人話。其實咧就唔至於快好多嘅，不過你玩80體驗下好啦咁。咁我心諗咁應該都體驗下都可以砰砰聲㗎，點知入到去20球，我淨係有2球掂到波皮，其他佢全部都係直線飛去後面埲牆度嘅。同埋我本身咧又跟埋入去嘅，跟住諗住幫手影下相。跟住聽到一球嘅砰一聲之後，佢就第一球，跟住我就即刻匿咗個網後。喺呢個球速之後咧，就已經驚到匿埋咗啦，因為真係好快嘅，係啦，已經係80，即係已經係直線嘅最慢嘅速度，80公里嘅波，跟住就已經覺得哇真係勁快，咁樣想像唔到點解啲投球手可以投球投到甩臼咧，就係咁，就係咁啊！點解可以84公里唔知咩陰速魔球嗰啲咧？就係原來真係可以咁掟出嚟。你有冇打80？有啊！你打幾球啊？佢幾犀利喎！咪打到爛標肩隻手軟埋咯。係啊，佢隻手錶咧爆咗啊！打到可能佢用力定係總之谷爆咗嚇，谷爆咗。係啊，佢成條錶帶嗰個支針攣咗喎。同埋瘀咗咯隻手。我見到咯，瘀咗。其實震到佢隻手。但係佢打到。你好有天分啊！佢20球應該打到6-7球喎。你唔好留喺香港埋沒你嘅天分。你應該去日本睇下。你去日本啦你。不過係咪冇女嘅？有啊，你哋睇。就算有女都好似老婚嗰啲款啦，係嘛？唔係啊，琴日嗰兩個咪靚咯。兩個 OK 喎。你唔同我講嘅，喺隔離打啫嘛。點解你唔同我講啊？唔係啊，係咪喺隔離？你淨係話有架仔喎，你冇話有架妹喎。嗰兩個女仔。好勁喎！係咯，有兩個講國語嘅女仔。皮褸嘅。係啊，皮褸高跟鞋喎。打到喎。入到去打落砰砰聲喎，又係。佢哋打100公里喎，仲要係。嗰啲千祈唔好識佢做女朋友。嗰啲咧，一個就男仔頭嘅，另一個咧就比較女仔啲，係。咁佢哋全部。所以都好癲，係啊！好啦，大家都係時候休息下噶啦，呢個節目就咁樣突然間完啦。好啦，既然都多謝大家咁俾面啦，咁亦都
希望我呢個今週有找金周歲嘅節目咧，可以收聽率。好啦，可以 keep 住每個禮拜都錄下，即係就算冇人聽，我都可以自己。